一層嘅95757，一層嘅連啦1579尺，1600尺啦嚇，仲可以做到5字頭嘅。啱啱同個 agent 傾過，但係都差唔多賣晒㗎啦，佢得翻幾間啊。咁咧就入嚟2個房啦。哇！有霓虹燈啊，有啲 LED light。呢個 boys room share toilet 啊，拆咗個門啦嚇。呢個第2間房啦嚇。咁入嚟轉右咧就係廳啦、廚房啦。廚房白色廚櫃全電 quartz countertop 薄咗啲啦，呢啲最普通啊，呢個 standalone 嘅 stove。咁啊洗手盤喺呢度，洗手盤呢度就好啊，望出面就唔需要，都有個 island 嘅，不過啲 island 就細細地啦，啱啱好啦嚇。咁啊中間飯台，飯台喺度食飯啦啊。再行過去就個廳啦。好啦，呢邊就係個廚房啦。咁啊，前面2間房啦。佢呢個設計都幾慳位啊，冇乜點浪費。好啦，主人房喺後面啦。呢個3房2個衞生間啦。laundry room 啦，洗衣房啦。好啦，主人房啦。哦，佢有2個衣帽間喎，呢度1個。可能得1個呢個，可能得1個啊！呢個都幾大啊，衣帽間。嗰個衞生間就細咗啲，好似係啊。廚房係就係咁啫，係啦。哦，係啦。咁啊，後院咧就 depends on 個 lot 咯。間屋都唔同嘅，後面都有個 patio 仔嘅。好，呢個係可以做到5字頭嘅嚇，5字頭嘅最後幾間啊，睇埋後面啦嚇。